我哋出發去富國島啦 ，Go！我哋到咗富國島機場啦，原來呢度係唔准玩無人機，我哋頭先咧俾個海關扣留住咗啦，然之後咧就罰咗我哋錢，都唔係叫罰錢嘅，佢所謂嘅租金 anyway 啦，就係50蚊美金左右啦。好，我哋上咗 Grab 啦，跟住咧我哋坐咗35蚊港紙左右咧，就嚟到呢個叫做夜市嘅附近啦，咁樣。已經嚟到富國夜市啦，咁我哋咧望住富國夜市嘅右手邊呢個位置，揀咗呢一間嘅法包試一試佢先。咁啊，佢有呢幾個食嘅。我哋發現咧，就好似去咗大陸或者去咗台灣咁樣咯，都唔算太污糟，即係暫時啱啱到步啊！夜市呢個位啦，跟住行過嚟呢邊，我哋今日咧就試呢間粉，好似睇落都幾乾淨咁，所以你入去試下先。除咗粉之外咧，有炒飯嘅，咁但係我哋食炒飯食粉，先嚟試咗個粉先。哇！睇嚟佢個湯底好濃郁喎。OK， 我哋食牛肉粉，我食個細嘅，試下佢7萬蚊。到咗啦，佢呢個咧係15萬，我呢個係7萬，係細啲嘅牛肉果。跟住依家就係搣嗰啲菜咁落去，咬菜咁落去。好，我哋到咗雪糕酒店啦 ，Movenpick 啊，咁我哋就 check in 啦，要擺低係200萬嘅錢做 deposit。咁啊，臨走嘅時候咧就俾翻我就得啦。星級酒店係有人幫你推行李㗎 ，nice go go go！呢間房嘅開箱先，咁咧呢度有個水吧嘅，我已經忍唔住咁咗佢支水啦。佢雖然寫住5萬蚊，但係其實係 free 嘅，咁有2支啦。跟住呢度咧會有嗰啲呢啲咖啡嘅 capsule 啦，然之後廁所都有2支水，我哋廁所睇下先。嘟嘟嘟嘟嘟，而家廁所都有2支水，幾搞笑。可能佢驚你焗得就要飲水，我覺得係咁。跟住胎嚟就係咁啦。呢一度咧就係沖涼房嗰個浴缸，跟住呢一邊咧就係企缸沖涼。應該換咗個花灑頭先，跟住廁所啦，然之後就呢度咁樣啦。佢哋話嗰啲水好黃勁勁喎，等我試下先一間。跟住呢個係嗰張床啦，出邊就係嗰個大露台啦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嘟嘟嘟嘟，大露台就係咁噶啦。跟住呢個就係無敵大海景啦，耶！